但我想去嗰個淺嗰度咧，跟住撳咗掣嘅。撳唔錯，佢就全部嘢刪晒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啦，咁咧呢條裙咧就係有牛仔色嘅，有牛仔配咗黑嘅，其實全白都好靚嘅，全白都好靚嘅，係。咁咧佢係一個係扯布啦，牛仔布咁，跟住拼咗一個好似西裝料咁樣嘅，跟住配咗 lace。有冇印象？琴日我有着嗰個牛仔藍，跟住呢個黑色嘅，係啦。咁全白其實都好高級，好靚噶。全白就斯文啲咯，牛仔個就型啲。咁樣有 lace 嘅，然後個吊帶係有啲珍珠啊，有啲貝殼咁樣嘅係。嗱後邊都有啲款㗎嚇。咁咧對鞋咧，嗱呢對鞋咧其實新翻嘅，咁咧就年咧都有出呢隻底啦。你見到咧，因為咧如果我着呢啲裙咧斯文啲嘅咧，咁呢個 perform 嘅呢個底係好靚嘅，係除咗呢個草底之外，咁今年呢個新款，咁啊記住公開分享而家呢個 live 啦，就每樣嘢可以各減20蚊嘅，係條裙啦對鞋啦。想知價錢咧就轉頭睇版面，同埋我欣賞呢條裙咧。就係有雙插來嘅，咁白得嚟咧，你有時即係去，喂，我想講朝早去啲即係點講咧？有啲晏晝嗰啲婚宴咧，咁啊着白色都好高級，都好靚嘅呢個係，出街又得，去食飯都靚，少有嘅靚連身裙，798兩個色，細到大碼，係細到大碼。咁我轉頭再會，拜。